弟兄姊妹早晨。記得咧幾年前喺一間教會實習，我同一個傳道人咧就帶住一班弟兄姊妹就去台灣短宣啦。咁咧其中一站咧我哋就去呢度，去呢啲 food court 咧就同啲人傾偈報道。咁我哋就幾個人咧就一組3-4個人一組，我哋諗住有條橋啊，不過呢條係屎橋嚟嘅。我哋咧就拎住咧，大家睇到呢個我嘅左上角嘅呢條鎖匙啦，其實係5色珠咁樣，即係代表住唔同嘅救恩嘅狀態啦。咁如果大家有用過5色珠咧，應該會知道去報道咁樣。我哋就咁樣嘅，攞住鎖匙掉喺地下，踢埋去。我哋諗住咧，嚟幫我 keep 住條鎖匙先。咁大動作，台下或者附近嘅後生仔應該會幫你執㗎嘛，係嘛？我哋見到一個後生仔好興奮咁喺度打緊機咁樣，咁我哋就諗住順理成章踢咗個鎖匙埋去就話：後生仔，我叫 Ken， 謝謝你幫我們撿起這個鑰匙，你有興趣了解一下這把鑰匙的意思嗎？點知個後生仔咧一啲都唔睬我哋。我講國語已經算好標準啦，係咪？佢一啲都唔睬我哋，係咁喺度打機，係咁喺度打機。我估新嘅世代都可能係咁嘅。跟住我哋就好尷尬，好尷尬。你知我哋踢一條鎖匙出去點算咧？咁樣，咁我哋唯有咧就死死地氣咁樣行落台，咁樣就執起條鎖匙咁樣。跟住我哋就眼尾睄下隔離有冇其他人啊，有冇其他 target 啊咁樣。咁我哋就見到呢個嗱，呢個 AI 圖嚟嘅呢個。咁有一個好成身紋身大漢，成身都係汗嘅，就係咁喺度自言自語，喺度爆晒粗咁樣。咁我哋就你眼望我眼，我就望去啦，去。大家都覺得呢個男士咧有啲難接觸嘅，即係表面上佢好粗獷，好unapproachable。都令我哋覺得，我哋同呢個男士當中都好似有一個好大嘅鴻溝，好似好難攻破嘅界限，以至到我哋都打消咗我哋去接觸呢個男士嘅念頭。點知就有一組弟兄姊妹，你記得我哋分咗唔同嘅組啦，竟然咧就同呢個男士傾偈，就好support 咁樣坐低，就同佢傾偈。起初咧個男士咧都唔係好理會佢，可能我哋講啲國語唔係幾好啦嚇，咁唔係好理佢。咁我哋就算啦，咁我哋就揾其他人啦，走去其他唔同嘅地方，就揾其他人傾偈。半個鐘之後咧，我哋翻到去，我仲見到哇，竟然呢一組弟兄姊妹就同紋身叔叔傾得好開心喎，而個紋身叔叔傾傾下，竟然仲流眼淚。兩行眼淚係咁喺度流。後尾我喺 briefing session 聽翻啲組員講話，其實呢個紋身叔叔遇到好多挫折，以前都拜好多唔同嘅神，你知台灣好多唔同嘅偶像啦嚇。最後佢竟然決定要信耶穌。呢個例子講緊嘅係我哋有時一啲自設嘅界限，以為紋身叔叔唔係一個可接觸嘅對象，我哋好自然就會畫咗條界。佢係唔可以接觸嘅，我哋好自然就會俾自己腦入邊一啲嘅界限限制住，以至到我哋唔能夠見證上帝嘅恩典喺人嘅身上。最尾個叔叔都信咗耶穌，係咪？但係我哋呢組人就冇辦法見證住上帝嘅愛喺人嘅身上。另一組就得啦。今日想講呢個例子做開頭，想同大家講。有時咧有啲界限咧係唔必要嘅，以至到我哋有啲諗法咧，甚至喺我哋有啲信仰，我哋嘅概念，我會覺得我哋自己高人一等，我哋冇辦法見證上帝喺人身上嘅嗰種嘅大能同愛。呢個係一個反面嘅例子，反映住一啲不必要嘅界限。所以今日嘅題目想同大家講，跨越界限嘅愛。
嗱，希望我哋聽完呢篇道，我哋會知道3點。第一點就係一啲不必要嘅界限係點阻止我哋見證上帝。第二係點解啊？點解會有呢啲咁嘅界限㗎？當知道呢啲界限之後，就係第三，我哋點樣跨越呢啲界限呢？我點樣可以實踐上帝嘅愛呢？要準備好，我哋一齊嚟咯。想同大家講呢個係今日嘅經文係撒瑪利亞人嘅比喻。嗱，撒瑪利亞人比喻大家一聽就已經好熟啦，係咪？其實佢係聖經喺路加福音入邊有獨有嘅記載。開頭咧同馬太同馬可咧有少少相似嘅，都有關於咧誡命嘅爭論。馬太福音版本係記載住一個律法師要試探耶穌，就話：夫子啊，律法書上嘅誡命邊一條係最大啊？馬可嘅版本就係文士聽到有關復活嘅爭論，就見耶穌答得好，就追問佢：究竟律法誡命邊一條係最緊要？嗱，雖然對觀福音都有一個好相似嘅演繹，但係路加福音呢度最唔同嘅一點係，佢用咗撒瑪利亞人嘅比喻去詮釋緊成個律法嘅爭議。所以呢個我今日揀嘅呢段經文，撒瑪利亞人嘅比喻係講緊一個釋法嘅爭議，講緊耶穌利用呢個比喻，唔單止係講緊邊個係邊個鄰舍嘅問題，而係進一步詮釋緊咩叫愛人如己。嗱，講定嘅答案俾大家聽，愛人如己係要突破我哋自己嘅界限。我哋一齊嚟睇下路加福音10章28節至25至28節係咁講嘅。有一個律法師起身就試探耶穌，佢話：老師啊，我點樣做先可以承受永生啊？耶穌就同佢講話：律法寫啲咩啊？你係點讀㗎？咁佢答啦：你要盡心、盡性、盡力、盡意愛主你嘅神，又要愛鄰如己。咁耶穌同佢講話：啱啊，你讀得啱啊！你就咁樣做就永生㗎啦。咁嗰個人咧就要證明自己有理，就對耶穌講話：邊個係我鄰舍咧？邊個係我鄰舍咧？嗱，律法師係咩人咧？律法師係熟讀律法，佢唔單止係讀律法嘅，佢仲要係詮釋而都教導律法。身份就係好似有啲似神學院老師、教會顧問咁樣。嗱，佢問承受永生嘅問題，好明顯係想挑戰耶穌嘅權威。佢想挑戰下，耶穌識唔識呢啲律法嘅咧？咁，所以耶穌就反問佢：律法點寫咧？佢就答得到2段舊約，申命記同埋利未記，愛主你嘅神，又要愛鄰如己。嗱，呢種猶太嘅串珠式嘅答案一定係啱嘅。不過咧，佢要證明自己有理咧，就問咗一個問題，就係邊個係我嘅鄰舍？就揭示咗佢根本就唔明白愛鄰如己係啲乜嘢，更加唔明白點解耶穌要用撒瑪利亞人嘅比喻去到諷刺呢個律法師。嗱，你要盡心、盡性、盡力、盡意愛主你嘅神，其實係出自於申命記6章4節，係基本上係猶太人，你問得猶太人都好，佢就會知嘅。有時佢哋如果你有見到佢哋喺啲門楣度咧，可能仲會整咗個6章4節喺度咁樣，係一個遵行律法嘅大原則。總之係即係做乜都好，你去到好盡咁愛住咯。咁但係實際上做啲咩咧？係做啲咩啊？係咪即係話等於我哋24小時係咁讀聖經唔瞓覺就叫愛主啊？好盡咯嗬！嗱，所以又要愛鄰如己，就講咗少少具體嘅嘢。嗱，呢度又要咧，其實係一個連接詞嚟嘅，你可以翻譯為同埋或者就是。嗱，我個人覺得，如果律法師提出呢個律法嘅大原則，將愛鄰如己就等於呢個即係愛主你嘅神嘅呢個做法，其實係合理嘅。因為愛鄰如己係一個具體嘅做法，所以我哋可以咁樣理解。嗱，愛主你嘅神就等於愛鄰如己，愛主你嘅神就等於愛鄰如己。
如果咁樣睇嘅話，我哋就要問下，究竟乜嘢叫做愛鄰如己係咪？嗱，愛鄰如己係出自於利未記嘅。利未記呢度咧，其實佢好長嘅，講咗好多律例典章。嗱，不可恨你嘅弟兄，要指責你嘅鄰舍，免得他擔當罪過。不可報仇，也不可埋怨你本國嘅子民。你要愛鄰如己，我是耶和華。你要愛他如己，我是耶和華。嗱，呢度好得意。點解要將愛鄰如己同我是耶和華放埋一齊啊？點解啊？唔好意思啊，我份稿冇咗添。可唔可以俾部手機我？Thank you。點解要將愛鄰如己同埋耶和華放埋一齊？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愛鄰如己同我是耶和華係喺利未記嘅 context 裏面講緊耶和華就係嗰個救你哋出埃及嘅嗰個上帝。當喺埃及嘅境地嘅裏面，你會發現有好多人同你一齊係寄居，亦都有做過奴隸。所以當唔同嘅人喺你嘅當中嘅時候，你會發現以色列人佢唔能夠淨係顧自己，佢要做好愛鄰，做好你身邊唔同嘅人，你都當佢係自己一樣。就好似利未記嘅19章係喺一個叫做神聖法典裏面，目的咧係咩咧？目的係喺教導即係猶太人過一個點樣我要奉獻俾上帝，做一個聖潔嘅一個民族嘅一個人生。嗱，而愛鄰如己第一個實踐就係咩啊？就係將自己奉獻俾上帝，歸入咗神嘅子民，成為咗神聖潔嘅一部分。所以愛鄰如己第一個實踐係咩？實踐就係你要愛你身邊嘅唔同族嘅人，包括唔同支派嘅弟兄。大家知道有12支派啦，係咪？但係咧，好可惜嘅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從創世之後咧，人因為犯罪，你會發現有好多兄弟相爭嘅事件，無論係該隱殺亞伯、閃、亞弗、迦南嘅後裔相爭，定係所多瑪、俄摩拉攻擊羅德，雅各嘅欺騙哥哥嘅長子名分，約瑟俾哥哥賣到埃及，含嘅後裔俾埃及人去奴役。嗱，呢啲都係本身係咩啊？本身係同族人，本身係兄弟，卻兄弟相爭，互相殘殺。所以你會明白點解利未記咁講嘅，恨你嘅弟兄就有罪。點解要當外人係自己人？就因為本身大家都係嚟自同一個上帝，大家都有責任去到和睦同居，管理大地。所以愛鄰如己嘅實踐就係我哋願意翻去嗰個創造，一開始創造嗰個嘅起初，話俾人聽，你同我都係嚟自同一個上帝。大家就算有唔同支派、唔同嘅民族，大家都係自己人。哇！呢度有啲可能有啲細啊，嗰個 mon。想同大家睇嘅呢件事就係咧，路加福音呢度咧，撒瑪利亞人嘅比喻唔單止係講緊比喻咁簡單，其實佢影射緊一個兄弟相爭嘅一個故事。你會發現大家有唔同嘅字眼啦，我係 highlight 咗嘅，喺個有共同嘅地點啦，有共同嘅動作，有共同嘅醫治行為。你就會發現喺路加福音裏面，我讀一讀先。
耶穌回答說：有一個人從耶路撒冷下到耶利哥去，落在強盜手中，他們把他奪去衣裳，把他打到半死，丟下他走了。偶然有一個祭司從呢條路落嚟，看見他就另一邊去了。又有一個利未人來到這裏，看見他照樣也從另一邊過去了。可是有一個撒瑪利亞人路過那裏，看見他就動了慈心，上前用油同酒倒在他的傷處，包裹好了，扶他上自己的身口，帶到旅店去照應他。第二天拿出2個錢幣來，交給店主說：請你照應他，額外的費用我回來還俾你。你想這3個哪一個是落在強盜手中的鄰舍呢？他說是憐憫他的。耶穌對他說：你去照樣做吧。嗱，你會睇到有同樣嘅人物啦，撒瑪利亞人，即係北國嘅以色列人，亦都有南國猶大人、祭司同埋當時利未人跟住猶太人嘅利未人啦，同埋有行動拿出衣服來俾佢哋吃喝，上前包裹，俾傷者得到照顧，就令到佢哋翻去佢哋本身原本嘅地方。亦都有共同嘅地點，撒瑪利亞、耶路撒冷同耶利哥。所以大家你會發現，呢件事唔單止係講緊一個比喻，佢係影射緊一個兄弟相殘喺歷代志下嘅一個地方。因為個時間嘅問題咧，我就唔同大家再讀另外一篇經文啦。你就發現，無論以色列人、北國嘅以色列人，定係南國嘅猶大人，聽到呢個撒瑪利亞人嘅故事，就好自然會諗起歷代志兄弟相殘嘅一個故事，就好似大家會呢句歌詞 Thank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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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ica， 會諗起咩呢？係啦，誰能代替你地位嘛？係咪？當時嘅猶太人就會一聽到耶利哥，一聽到打傷佢，你就會諗起原來我哋兄弟相殘呢個故事，就好似我哋諗起歌詞一樣。歷代志好得意嘅，佢有一個主題咧，係希望12支派回歸，希望南北國可以兄弟和睦共處，回到翻去創世嘅時候，大家就好似創世嗰陣嚟到上帝嘅面前一同敬拜上帝。但係好可惜嘅係，南國嘅利未人同埋猶大人喺耶路撒冷，佢哋敬拜上帝，佢覺得佢自己就係嗰個嘅祭司嘅主理人。久而久之就覺得自己先係嗰個名門正派，同其他人唔同。喺頭腦上面就有你猶大人，我以色列人好唔同嘅分別。猶大人係優越啲，我哋有成個祭司傳統，我哋有好好嘅敬拜，我哋有好好嘅聖殿，係成個敬拜嘅中心。唯有猶大人先可以去到上帝面前敬拜，你哋北國人淨係可以喺邱壇度敬拜咋。所以翻去路加福音，撒瑪利亞人嘅比喻，祭司同利未人兩個都係喺聖殿裏面服侍嘅人，係咪？佢哋好應該明白咩叫愛鄰如己啊，就係要跨越自己嘅界限，但係佢哋卻自己俾自己所限制，冇辦法做到上帝所託付嘅嘢。好可能係聖經呢度冇寫啦嚇，不過咧佢係好可能因為利未記嘅潔淨條例而受到限制。點解咧？留意落喺呢個強盜手中嘅人係點啊？俾人打到半死，係咪？半死喎，即係話佢即將死亡或者有機會。祭司可能諗緊嘅，佢哋係唔可以掂死屍嘅。點解咧？就因為喺潔淨條例裏面係咁樣嘅，不得因普通人嘅死屍而玷污自己，只能為近親哀悼而接觸屍體。即使如此，接觸之後都仍然要潔淨。祭司可能係因為呢條條例而有一個界限。我唔可以做呢件事，我唔可以掂佢啊！我掂到呢條死屍嘅話，我就返唔到聖殿，我做唔到嘢。大家覺得祭司啱唔啱啊？
好幾合理嘅喎，其實係咪？因為佢返聖殿做嘢啊嘛，係嘛？嗱，大家仲記得愛鄰如己嘅律法係點嘅話？要當對方係自己人係咪？嗱，自己人即係近親嚟嘅，自己人即係近親嚟嘅，係兄弟姊妹。所以如果嗰個人真係死咗的話，祭司仍然可以進入去聖殿裏面，只係需要做翻一啲潔淨條例啫。但係佢哋冇咁做，而係走咗去。但係真正做到嗰個即係愛鄰如己嗰個係邊個咧？係撒瑪利亞人，係一個喺猶太人眼中嘅混種、唔純正、被人鄙視、被人睇小嘅一個撒瑪利亞人。撒瑪利亞人竟然係佢做到咗成個祭司傳統嘅核心，跨越咗自己界限，當對方係自己人。嗱，照顧佢好細緻，係咪？係咪好諷刺啊？嗱，情況就好似我哋基督徒信得耐咗之後咧，都會有類似咁樣嘅優越感嘅。就好似有啲非信徒咧係次等啲嘅，我哋先係上帝嘅子民，個個星期返教會，上帝會愛我多啲嘅，係嘛？嗱，覺得其他人喺上帝眼中不值一提。嗱，路加福音第9章都係咁講嘅，門徒都有咁嘅心態。當耶穌登山變像趕鬼之後，門徒個個都爭做大佬，又係因為咩咧？撒瑪利亞人唔肯接待門徒，係咪？跟住門徒想點啊？耶穌，不如我哋用火燒死佢哋。門徒呢種心態就係我哋先係上帝嘅子民，其他人都係不值一提，燒死佢哋冇問題啦，係嘛？係咪好恐怖？我估依家發動戰爭嘅人都有呢咁樣嘅心態。嗱，愛鄰如己就係要跨越呢種心態，自己比別人高尚嘅呢種心態。嗱，呢種心態嘅危險之處就係覺得我哋好多嘢都唔關我哋事。呢單嘢唔係我跟開，你要揾邊個啦？我呢個身份，我點會幫你做呢啲嘢？你過主啦。嗱，講出嚟好難聽，但係有陣時我哋心入邊可能係咁諗。嗱，我哋首先要留意呢個心態令我哋產生咗一啲不必要嘅限制，以至到我哋覺得心底裏都覺得我哋係比其他人優越。喺心態上已經唔想留意其他人嘅需要嗱，所以當明白咗呢啲界限會令到我哋冇辦法做到上帝要託付我哋嘅時候，我哋就要跨越呢個界限。亦都係點解耶穌佢做呢個跨越？喺路加福音撒瑪利亞人嘅段落之前咧，耶穌係咁評價嘅。我話俾你聽，從前有好多先知同君王，睇你哋要睇嘅，但係冇睇見；聽你哋要聽嘅，但係冇聽見。耶穌令到先知同君王都睇唔見，點解咧？就因為佢哋都本身係教導律法嘅，但係佢唔明白律法嘅意義。唯有耶穌俾呢班好似好尊貴、好高人一等嘅門徒有機會明白。耶穌就即刻做咗一件事嘅，就係馬大馬利亞嘅故事喺第10章，做咗件跨越界限嘅事，就係俾瑪利亞喺佢腳前聽到。點解咁突破咧？就係因為當時拉比同女性係唔可以咁近接觸。大家如果有去過以色列哭牆都知啦，即係男同女係分開。耶穌就用咗佢自己嘅榜樣去到跨越咗呢個界限，話俾門徒聽，佢同身邊嘅人都係一樣，佢當身邊嘅人都係自己人。咁啱喺28日之前啦，即係690個鐘之前咧，我同 Alice 咧就喺 highway 度咧就俾一架中型嘅拖車就追尾。咁當時塞緊車嘅，咁我哋架車嘅後尾箱咧同埋成個後座咧就撞到接晒。
而呢架車咧，因為即係我哋架車後面撞得好勁啦，我哋成架都飛向前撞咗去前面架車，所以我哋咧就夾咗喺架車兩架車中間，好似三文治咁。好感恩咧，上帝保守我哋嘅生命，俾我哋喺一堆爛鐵度行出嚟。嗱，呢件事發生之後，我真係好真實地去感受到弟兄姊妹做愛鄰如己嘅呢件事，佢當我哋係自己人，當我哋同大家一樣。嗱，即刻嚟到現場救我哋，幫我哋睇保險，車我哋去急症室，喺急症室等咗成晚。嗱，大家好快出嘅回應同慰問，驚我哋唔好意思偷偷地幫我哋籌款，偷偷地塞錢俾我，驚我哋冇錢睇醫生，幫我哋做物理治療，送湯水俾我哋飲，幫我哋買餸，同我哋一齊食飯，一路打電話，一路 WhatsApp 嗰樣嘅問候，借架車俾我哋，仲幫我睇我哋唔同嘅車。我真係好感受到弟兄姊妹係真係當我哋係你哋自己一樣。仲要同我哋講話，喂，唔好揀咁舊嘅車啊，揀得好啲、安全啲、個車架硬啲嘅車。你哋有得揀就唔使擔心。大家唔係講緊話，喂，你揾架車揸住先咯。係講緊，如果我係你，啊，我就要揀架好啲嘅。你哋有得揀，唔使擔心。呢個係真心地將別人、將其他人哋身邊嘅人當做你自己嘅一個心態。愛鄰如己係點樣啊？就係一個真誠地認同其他人都同自己一樣，以至到跨越咗我哋本身自己嘅界限，進入緊別人嘅處境當中。嗱，我開心，我可以俾大家當做自己人。你都知道大家跨越咗好多唔同嘅界限，好多唔同嘅限制。我都好期待教會同我哋社區嘅每一個人都能夠可以實踐呢樣嘢，跨越自己嘅界限。所以總結係啲乜嘢嘅不必要嘅界限，令到我哋阻止我哋見證上帝咧？就好似開頭咁樣，我講我嘅經歷，我哋有啲自恃嘅界限，我哋覺得嗰個叔叔 unapproachable， 我哋覺得個叔叔唔接觸唔到，但係就令到我哋冇辦法見證住上帝喺嗰個叔叔嘅身上存留嘅恩典。嗱，點解會有呢啲咁嘅界限？係可能我哋心底裏面，我哋都有啲無法言說，我哋覺得可能我哋自己比另外身邊嘅人身份高尚。當我哋知道咗呢個咁樣嘅心態嘅時候，我哋要跨越佢，認清我哋自己同其他人一樣，都係上帝嘅子民，冇高低之分。我哋做嘅行動就係，當我哋當對方係自己人嘅話，我哋成日都為自己諗，係咪？我哋都諗下喺佢嘅處境，諗下佢有啲咩需要。呢個係愛鄰如己。所以作為家長，做人哋嘅親戚，做人哋嘅子女，你喺職場上，你喺社區入邊，你同身邊嘅人有咩界限嘅咧？你願意突破呢啲界限嗎？我邀請大家一齊去到用愛去跨越呢個界限。其實我仲有個邀請嘅，就係早排咧，我即係喺認識一個同工喺大學入邊做福音事工嘅前輩，佢提我好多嘢。佢話咧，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以為咧福音事工咧就係叫啲學生咧嚟我哋當中，叫佢哋跨越佢哋嘅界限嚟我哋嘅當中。但係我哋有冇諗過佢嘅處境嘅咧嚇？即係我哋有冇諗過我哋係即我哋關注一啲嘢，但係佢都有佢嘅關注嘛？係咪？佢有個學業，佢哋有佢嘅生活。即係我哋有冇諗過要跨越我哋自己嘅界限，進入去即係學生嘅生活嘅場景？佢哋點樣生活㗎？佢哋關心緊啲乜嘢㗎？
而唔係一味即係我哋想叫佢嚟我哋當中。當然最尾梗係好啦，即係佢嚟我哋當中。但其中一個應用就係咧，即係我哋諗住進入去啲大學嘅裏面，我哋同佢哋食 lunch，我哋搞團契。嗱，呢個係一個好實際嘅邀請咧。如果有弟兄姊妹，你屋企好近大學，而你係好想跨越你嘅界限嘅話，俾我哋一齊喺屋企做 fellowship。你聯絡我，我好想同大家一齊去到跨越呢個界限。或者你有好好嘅策略，你可以同我講，我哋一齊去實踐呢樣嘢，我哋一齊祈禱。天父啊，多謝你俾我哋有呢個空間學習你嘅話語。縱使有好多時我哋知道我哋自己好多不濟，亦都好多限制，令到我哋唔能夠跨出去喺人哋嘅處境為人哋着想。但主啊，你自己嘅榜樣話俾我哋聽，你都係咁做㗎。求你俾我哋實踐，你幫助我哋。我哋知道有啲界限，我哋喺呢一刻我哋跨唔過，但求主你幫助我哋，求你幫助我哋。我咁禱告，奉靠耶穌得勝嘅名求。